群眾在天上大聲說：哈利路亞！有說：哈利路亞！燒淫婦的煙往上冒，直到永永遠遠。那24位長老與4活物就俯伏敬拜坐寶座的神，說：阿門！哈利路亞！我聽見好像群眾的聲音、眾水的聲音、大雷的聲音，說：哈利路亞！因為主，我們的神全能者作王了。原來到咗啟示錄第19章，被提嘅人到天上，亦都係藉着我哋喺239、923所釋放嘅全音域錫安新歌，一同哈利路亞讚美神。並且我哋早前係以星際方式，藉着信道星圖去解釋過，24位長老同埋4活物就係天上嘅眾星，亦會一同哈利路亞讚美神。再者，我哋藉着錫安新歌出嚟嘅聲音，就好似主耶穌一樣，有着眾水嘅聲音。再加上大雷嘅聲音，就係先知 James Ryle 所預言雷聲之子藉着 New Sound 所發出嘅聲音。此外，上星期主日信息提到雙氧水20週年同埋登月47週年，要記着登月同埋雙氧水事件嘅開始 Aleph。當另一位太空人白茲艾德林踏足月球表面，佢手上戴住一隻代表末後 Tav， 即係 Omega 奧米加品牌嘅手錶。手錶背後係一隻海怪，為咗讓我哋喺開始 Aleph 即 Alpha 嘅時候，就知道我哋嘅終結 Tav 即 Omega 係同海怪座有關，就係以一套以星際神話解構啟示錄嘅信息。並且呢一隻月球錶屬於 Omega 品牌當中名字與速度有關嘅 Speedmaster 系列。呢個係咪意味着到咗 Omega 末後嘅時間，速度超頻，撒種接續收割嘅時刻呢？其實登月計劃本身亦係一個共同訊息，因為月亮同埋白雲常常亦都係用作比喻救恩。錫安教會嘅 Omega 終極使命就係登月，就係預備一套能夠讓人得到救恩並且被提到天上嘅2012訊息。此外 ，Omega 手錶亦係與代表神話奧林巴斯嘅奧運會有着密切關係。因為自1932年開始 ，Omega 已經成為奧運會指定計時器，直到現在一個主宰時間嘅工具。若然將1932鏡面倒置嘅話，就會出現2391，239正係屬靈巔峰923嘅英式寫法。今屆巴西奧運會嘅主題就係一個新世界 ，A New World， 一個由眾水星所引發末後復興所帶嚟嘅新世界。當我哋睇到每星期主日播出之後，印證接踵而嚟，就讓我哋知道復興嘅步伐係將會不斷加速。但係當我哋有着錫安劍陶醉喺過去所創作嘅錫安新歌嘅時候，原來我哋現時所經歷嘅正係主耶穌侍奉中所行嘅第一個神蹟，就係喺迦拿婚宴當中將水變成酒嘅神蹟故事。將18年間讓人感到平凡如水嘅錫安新歌，突然間藉着全音域耳機將水變為酒，將錫安新歌變成不斷讓人陶醉嘅好酒。約翰福音2章1節7至10節。第3日，在加利利的迦拿有娶親的筵席，耶穌的母親在那裏。耶穌對眾人說：把缸倒滿了水，他們就倒滿了，直到缸口。耶穌又說：現在可以舀出來，送給本筵席的。他們就送了去。本筵席的嘗了那水變的酒，並不知道是哪裏來的，只有舀水的用人知道。本筵席的便叫新郎來，對他說：人都是先擺上好酒，等客喝足了，才擺上次的。你倒把好酒留到如今。現時我哋已經睇到將水變酒嘅神蹟喺我哋面前展開，就係喺過去18年，神藉着音樂動勢啟示耶和牧師有關作曲同埋錄歌嘅秘密，創作咗18年有着驚為天人嘅音色，容載着神恩膏嘅全音域錫安新歌。當中明明係神嘅啟示所帶嚟嘅詩歌，但係當未有今年所研發嘅錫安劍之前，藉着坊間破爛殘缺嘅音響，錫安新歌亦都係平淡如水一樣，甚至被人認為嘈吵、拆聲，甚至人聲走音。但係當有着錫安劍之後，同一首錫安新歌卻忽然成為咗好酒。因此，下一步我哋將會睇到好多人因着錫安劍同埋錫安新歌，陶醉喺聖靈嘅同在裏面，因而引發前所未見嘅大復興。而婚宴當中出現水變酒神蹟發生之後，
再下一步就會係被提羔羊婚宴嘅開始。